一開門就好排隊，好生意，好受歡迎，好受歡迎啊！小籠包啊，我哋嗰啲係主打嘅乳豬啊咁咯嚇。三藩市咧有好多餐飲嘅名店喎，但通常咧都係咧新開張嗰陣時啦，哇！大家一窩蜂咁樣湧過去，咁之後咧就恢復平靜啦。不過咧 Daly City 咧有間可以話排隊嘅名店嘅鼻祖啊，從上個世紀開張啦，幾乎咧日日咧都打開大門就排隊啦，風雨無阻啊！週末假期咧，哇！大排長龍啊！啊，咩原因呢間餐館咧歷久不衰，持續咁受食客嘅青睞咧嚇？趁佢哋未開門啊，我走後門，走入邊咧，同老闆同啲大廚咧請教啲經營之道，品嚐一下佢哋嗰啲招牌嘅經典名菜。好耐冇見文哥，唔好意思，今日走後門。係啊，啱你啊，啱門啱我啊！呢邊。多謝多謝。我嚟幫襯鯉魚門已經20幾年啦。由50接近60歲嚟呢度食到而家80歲啦。服務好啦，點心保持水準啦。再一個星期我有大約最少5日都嚟咗呢度食晏晝。呢度有港式嘅鮑汁雲吞啦，有龍蝦撈麵啦。有好多特色嘅炒粉炒麵，想後生多啲嚟鯉魚門幫襯啦。鯉魚門係一個海港嚟㗎嘛，以前香港個鯉魚門海港啊嘛，咁海港係賣魚賣海鮮啦，係嘛？賣海鮮所以叫鯉魚門啦，即係以賣海鮮啊為主咯。1996年尾啦，12月，佢哋一有18盞燈啦。魚翅就8個8字，中國人呢啲係啲迷信嘅發債。我做餐館啊，做咗好多年咯。我16歲做到而家啦，自細喺香港做餐館啦，做飲食啦，做咗大概都有50年啦。屋企做嘅街市啊，嗰啲賣雜貨鋪咯，燒臘鋪啊，酒樓啊咁啊自己咪學下咪學咗上嚟。都係喜歡做飲食咯，咪點咁肥啫？咁肥就中意食咯嘛！鯉魚門初我哋係做外賣先啦，即係外送 delivery，以前做外賣。啱啱就有間鋪咁大間啦，咁咪試下做酒樓咯。咁啊做OK 喎，咁咪做上嚟啦。以前啊初就冇咁多飲食咁多，冇個大魚缸咧。以前大概30年前冇咁多人中意個魚啊嘛，即係海鮮冇咁發達啦。咁我哋咪整個鯉魚門喺度嚟咯。咁啊嗰啲人好啱喎咁啊，創立咗鯉魚門咯。我係開餐廳都開咗30幾年，但係我未開餐廳之前，我已經係喺鯉魚門食飯㗎啦。一間餐館可以經營咁多年咧，係唔容易啦。因為我自己都經營咗我自己餐館30幾年，咁個過程裏邊咧，鯉魚門係好多係同我哋相似嘅地方，就係我哋嘅鬥志啊，我哋嘅創新啊，同埋員工方面嘅點樣去保存住佢哋嘅一向嘅傳統啊，菜式嘅突破啊，同埋個水準嘅平均啊，同埋你每次嚟你都知道係你會 expect 咗啲乜嘢咯，就唔係話每次都有嚟個大驚喜，今日好食，聽日唔好食咁咯，咁佢係比較，我覺得係穩定嘅。你要俾客人一種溫暖嘅感覺，叫賓至如歸，令到客人好似翻到屋企咁樣。OK， 豐儉由人嚟到鯉魚門唔係一定食包心翅肉啊，飲杯茶啊，食個包啊都要歡迎人哋，唔好發覺人哋食得少咧，又嫌棄客人，呢個係最唔好嘅。要教啲夥計就知道就係唔係話佢今日幫襯食少，聽日唔係幫襯你，唔需要咁樣嘅。
做好自己，俾客人就算食個叉燒包、飲杯茶都好，你都要歡迎佢。咁你就係個初心呢邊係做飲食嘅初心，呢個唔可以忘記嘅。今日好高興咧，又能夠咧同嗰個年青有為嘅 up and coming 嘅大師傅啊，阿 Will 合作啦。我以前喺馬來西亞經常有機會合作啊，係啊，拍電視咁一齊合作。今日咧，你為我哋介紹一個咩菜咧？今日我要為大家介紹嘅呢個係濃香咖啡骨，喺鯉魚門嘅首創嘅濃香咖啡骨，已經賣咗27年嘅濃香咖啡骨。入到嚟咧，個個都要點㗎，最多人點就係呢個菜。我入親嚟咧，一定要點呢個菜。介紹下食材先。呢個咖啡骨最重要梗係排骨啦。呢個排骨咧係用咗比較厚肉嗰啲肉排，唔係所謂嗰啲 baby back rib。我哋買翻嚟嘅排骨咧，首先要將佢清洗乾淨，洗乾淨入邊啲血水，然之後我哋再進行醃製。我聞到啊，有少少自磨嘅咖啡粉喺度，啲味道都喺香味度。呢個就係個秘訣之一啦。可能醃製嗰時候要落翻少少嘅咖啡粉，俾個排骨有少少嘅咖啡嘅底味。係啦，有少少嘅肉桂粉啦，有少少嘅白砂糖啦。白砂糖咁基本上咧個調味料就係咁簡單啦。係啦，都係我哋嘅咖啡汁咧會俾少少白砂糖啦，少少嘅肉桂粉啦，同埋我哋嘅鹽和嘅咖啡粉一齊溝埋之後咧，就變成咗一個肉桂嘅咖啡汁。配上我哋呢個排骨咧，係非常之和味嘅，因為呢個嘢迎合咗當地人嘅飲咖啡嘅習慣，融合咗做點心嘅一個咖啡排骨，就好似中國嘅茶香骨一隻命名。個個都喜歡飲咖啡㗎嘛，朝頭早呢個咧有機會咧，除咗飲咖啡咧，可以食一啲香濃嘅咖啡骨啊。咁跟住嚟咧，我哋咧第一步就醃好，大概醃幾耐到啊？呢個醃好咧，我哋大概通常係醃6個小時以上嘅，將個排骨用溫油去浸熟啲排骨，浸熟佢嚇。所以咧，因為啲排骨夠晒厚肉㗎嘛，所以你如果一下咧用啲太過猛火咧，出邊就熟晒，入邊都未熟。咁啊，開始啦嚇！嗱，醃好6個鐘頭嘅嚇，醃好晒肉排。咁跟住嚟咧，油溫好緊要喎，係嘛？油溫大概係325度嘅油溫，擺落去慢慢浸熟。因為呢個排骨咧唔係熟炸，係我哋叫生炸，由生炸至熟嘅，所以我哋要慢慢用陰油去浸熟個排骨。啲油溫慢慢滲入個肉排嗰度。我是從法國藍帶學院畢業的，那時候呢，我們都是主修法國餐或者是西餐之類的，但是因為還是覺得我個人比較喜歡中餐，所以就往中餐這個方面發展，但是還是有西餐的一個經驗。我也是在一些酒店裡面上過班，在澳門的酒店上班的時候，那時候也是做西餐的，然後慢慢的我們轉型就變成做了中餐。大概325度嘅油溫，大概要浸至5分鐘左右，要將個中心溫度嘅排骨要浸到夠熱夠熟，過後我哋先用大火再炸翻複炸炸脆佢，做2次，炸2次。係啦，咁啊排骨咧係出邊係外脆，入邊係內軟嘅。記得個油溫唔好咁高，咁樣個出邊咧都仲係保持啲白色嘅。到時候咧，我哋複炸嘅時候咧就會變得金黃色、焦香有脆嘅。阿會話差唔多咯喎嚇。係啊，差唔多噶啦，開始表面已經結焦，佢啲焦脆噶啦。睇一睇啦，嚟睇下啦，入邊咧就熟晒嘅，你睇下啦。然後咧高溫，高溫，依家要加熱嘅油溫，加咗油溫，你睇下啦，嘣嘣聲啊！冇咗血水啦，然之後再我哋擺翻落去個高油溫嗰度，我去複炸。你睇下，而家咧大概375度至400度喎，差唔多啊。係啦，呢個功效咧，好似頭先咁話，就係要將入邊多餘嘅油脂逼晒出嚟，咁樣嘅食咗出嚟咧係會脆而不油膩。
我哋可以聽到啲鑊鏟咧打落去咧係好脆，有鏗鏗聲，有啲聲音噶啦，係睇到佢好似好脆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就熄火啦，可以將個排骨攞出嚟。經歷當然也經歷過種種的考驗呢，才能來到美國，然後來這裡上班。比賽經驗呢都有點，參加過了某些，比如亞洲區的世界青年廚師比賽，全球世界中餐烹飪賽，那時候都是以青年比賽為主。咖啡汁，咖啡要溝好個咖啡汁。有肉桂粉，有肉桂粉、糖水同埋研磨嘅咖啡粉，之後擺落去個鑊頭嗰度，兜一兜佢，開少少火加熱佢，加翻熱佢。呢個菜睇起嚟咧，好似好簡單咁，但係咧都有控制啲火候啊，好緊要。我哋會慢慢咁去濃縮，去形成一個焦糖。咁我差唔多濃縮啦，我哋就擺翻個排骨落去，之後咁我兜一兜。哇！係咖啡都香味，然後咧上菜，你睇下嗱，睇下夠晒香濃啊！而家要最後加個畫龍點睛的動作，因為迎合咗飲咖啡嘅文化咧，我哋會擠少少呢個忌廉上去，好似一個飲咖啡嘅時候你會加啲忌廉上去，夠晒靚啦！咁啊嚟到鯉魚門必叫嘅招牌菜濃香咖啡骨。年青有為嘅師傅 Will 又為我哋介紹第二個菜。第二個菜係咩菜？第二個菜係我哋鯉魚門皇帝蟹宴嘅其中一食，呢個就係豉油皇蟹腳。好多人都食過咧豉油皇乾煎蝦碌啊，豉油皇炒麵，但係咧做豉油皇嚟做一個咧皇帝蟹，真係唔係個人食得到喎。係，我哋用咗最簡單嘅，周街都可以買得到嘅豉油。當然呢個係好靚嘅頭抽。全美國或者全世界可能咧最貴就係呢樽豉油啊，天頂頭抽。我哋豉油皇皇帝蟹腳，梗係由我哋嘅新鮮嘅皇帝蟹蟹腳啦。然之後我哋有少少芫茜碎，有少少葱花，有少少薑片、黃油同埋我哋最好嘅頭抽。係啦，嗱，黃油即係牛油啦嚇。呢個菜係好簡單嘅啫喎。係喺屋企人屋企經常可以做得到。經常可以，但係你咧老實講啦，你雖然經常做得到，你冇理由買隻皇帝蟹翻嚟俾兩個人食㗎嘛，所以你都係要嚟偷嚟呢度食啦嚇。第一個話我哋燒熱個鑊先啦，避免佢會黐鑊。然之後我哋擺啲凍油落去，熱鑊凍油，咁就唔會黐鑊啦。猛鑊陰油，最緊要個鑊夠細熱，然後咧俾啲油咧凍啲嘅油，猛鑊陰油嚇。因為炸海鮮嘅緣故咧，我哋嘅油溫咧需要稍微得高少少，大概係350度至370度左右。係，咁下一個步驟，我哋就係要將呢個皇帝蟹，我哋已經將佢處理咗個皇帝蟹成隻蟹腳咧，因為為咗方便客人嘅食用咧，我哋將上邊嗰層殼已經係剪開批開咗㗎啦，所以客人咧等陣間食嘅時候咧，只要攞筷子一夾就成條可以食到㗎啦，唔需要由自己用到剪刀去剪開。下一步我哋會拍少少生粉啦，呢個動作係俾佢哋話呢個肉嘅表面咧會有少少焦脆感，少少不能太多。睇得到呢個皇帝真係好新鮮，現湯現賣啊！嗱，仲有一樣嘢咧，你拍粉一個好處咧話咧，有陣時有啲水分喺度啊嘛，拍一拍佢咧，炸嗰陣時咧唔會話肥周圍都係咁危險啊嚇！油溫控制好犀利啊，350至375度。係啦，呢啲咁高油溫嘅蟹咧，我哋要慢慢放落去，避免炸到自己嘅手。睇下，我哋睇到嘅咧皇帝蟹腳咧，其實佢好快熟嘅啲海鮮，只不過我哋要炸到佢表面夠脆，
好啦，我哋大概炸1分至1分半鐘，喺咁高嘅油溫已經可以差唔多得㗎啦。呢個蟹我哋用咗9磅嘅蟹。好啦，我哋大家睇到個皇帝蟹咧已經係熟咗㗎啦，都係我哋用翻頭先炸咗蟹嘅蟹油咧，去爆香我哋啲少少嘅薑片咧。薑片熄咗火啦，先至落呢個牛油，佢得到個焦糖焦化嘅味道。等啲牛油溶咗之後啦，我哋擺個皇帝蟹腳。牛油嗰種香味好特別啊！係啦，係嘛？我諗咧幾十年前咧，人哋食豉油皇咧就好少用牛油嘅，但係而家咧牛油嘅香味呢啲你哋咧鯉魚門嘅又係有種創意啦。我哋在擺豉油之前記得要熄火，如果唔係咧嘅豉油乾咗咧都未必上到色。咁我哋有少少賴喺個邊嗰度落翻啲頭抽啦，然之後我哋有少少葱花啦、芫茜水啦，最後我哋先至開火將佢兜勻佢。睇起嚟又好似好簡單咁，事實上咧又係要講功夫啦，控制個火候。嗱，整好之後咧上碟啦，上咧點綴一下先嚇。雖然咧已經夠晒味道啦，係我哋俾啲葱花，俾少少新鮮嘅葱花點綴下，點綴下，咁啊搞掂啦嚇。係。其實呢個好傳統嘅菜嚟嘅喎。呢個係傳統嘅菜，睇落嚟好簡單，問題做法要功夫，所以係有啲難度嘅。越簡單嘅嘢，要更加考功夫去做，先會做得更加嘅好。冇講錯啊嚇！你睇嗱，大家都食得過豉油皇乾煎蝦碌食得多啦，豉油皇乾撈麵啊食得多啦。呢個咧用皇帝蟹嚟做，立刻唔同。我哋今日好多謝阿 Will。年青有為同埋咧肯創新嘅大師一齊合作咗好多次㗎啦，為你哋呈現呢個皇帝蟹宴其中之一嘅一食豉油皇蟹腳。好開心啊！又係我最喜歡嘅環節。品嚐美食嘅環節，我今日咧好高興咧，請到幾位嘉賓，飲食業嘅前輩阿 Daisy 同埋吳先生仲有咧喺 Atlanta 特登飛過嚟嘅，我叫佢嚟走嚟，今日咧品嚐一下。仲有咧我哋咧常客鯉魚門嘅常客阿 Tony，同埋當然啦阿文哥老細咁今日咧我哋咧。係食咩啊？皇帝蟹，皇帝蟹宴係冇錯，我哋皇帝蟹一個整個綠食，大家試下。綠食睇先，唔夠喎，呢5樣嘢啫喎。仲有一樣喺度。哇！你聽啦，阿 Chef 你介紹下我哋。今日嘅皇帝蟹宴有綠食，第一樣嘢係皇帝蟹嘅新味豐糖炒，我哋有皇帝蟹粉小籠包啦，有皇帝蟹嘅腳爪沙律。有皇帝蟹豉油皇腳、皇帝蟹膏焗飯，仲有我哋嘅皇帝蟹肉蛋白下豆苗，之後最尾就係我哋鯉魚門嘅前面嘅濃香咖啡骨。哇 ！Thank you， 10分好彩，10分好彩。點住一下，因為好少有機會咧嚟到食到咧皇帝蟹宴，創造咗好多唔同嘅菜式啊！我哋發揮皇帝蟹每個位置、每個部分，將每個部分都用咩膏啊、腳趾啊、皇帝蟹個腹啊，都可以練得到每個菜。Very good，very good。即係咧，芒果好味啊！係喎，係味啦。覺得蟹肉好嫩滑啦。有西瓜配得好啱。呢樣嘢犀利啦！阿文哥發明嘅呢個皇帝蟹殼都係煉咗油。咁呢個蟹有油，加埋皇帝蟹肉喺裏邊嚟，即係皇蟹又藏咗裏邊嚟，咁一啖你嘅蟹油香喺度咪得，有肉食有油香味，就係皇帝蟹，連個殼都利用埋佢，唔好浪費。哇！唔怪啲食落一陣蟹油味咯。這邊呢，哇，特別香特別嫩，哇好嘢！嗱，你食好容易食喎，因為咧佢一半嘅殼咧已經解開咗啦，
所以咧一個筷子喺度攞出嚟，即刻咧全部出晒，你睇下。咁樣食哇！你睇下 ，Alan， 你是第一次來品嘗這個，你感覺怎麼樣？你在 Atlanta 可能沒有機會吃這個。沒有，超好，在嘴裡面化一樣。哇！這太棒了，好嫩滑啊，真係好嫩滑。我食阿哥啱啱食完個炒飯咧，我覺得個炒飯咧啲飯又一粒粒咯喎，咁佢啲膏咧就會黐住喺每一粒飯，即係好似我哋金雙蛋炒飯咁樣，你見到啲蟹膏係一粒粒咁包住咯，咁同埋食落去係好好味、好香嘅。咁我又食咗個菜啦，個菜咧又好柔潤同埋好嫩嘅，啲豆苗非常之好味。咦，仲有呢個避風塘噃，試下啲避風塘嚇。而家好少後生仔咧咁肯去學做廚房㗎啦。咁有後生仔咧應該做啲咁嘅菜咧，已經係後生可畏。阿文哥，我每次嚟一定點呢個菜嘅。我亦知道咧，差唔多台都點呢個菜嘅。或者你講下呢個菜嘅歷史啊？呢個菜咧就係李源第一日開張。我哋嚟到美國嗰陣時候，見每個人每一杯咖啡。中國嚟到美國，佢融入個社會，就將佢哋嘅本土習慣咁啊創立咗咖啡骨呢樣嘢。因為我將中國嘅餐排骨呢樣嘢，佢淨係燒排骨咩排骨，但係我要將日常佢嘅飲品變為一種食物，咁我就創立咗咖啡骨呢樣嘢。呢個咖啡骨咧買咗有27年歷史啊有。哇！歷史悠久，即刻要試下。太好吃了。咖啡係我至愛，我每日起碼飲，我以前係一壺咁飲㗎，一日起碼飲2壺咖啡。咁我依家咧就一日最多係飲2杯咖啡嘅啫。但係我係佢創造呢個咖啡骨嘅時候咧，我已經係每次嚟到呢一度都係要 order 呢個咖啡骨嘅，因為我就可以飲少杯咖啡啦，係非常之濃郁嘅咖啡味啦。啲肉又好腍㗎，佢唔會食到好硬啊或者有渣啊咁樣。佢個味道係啱啱好嘅，好似我成日都食可樂雞翼啊嗰啲咁樣，但係呢個咖啡骨咧就係真係好濃嘅咖啡香味，同埋佢又帶少少苦味嘅。咁呢個苦咧就係我哋講嘅甘甘地嘅味道，我好中意呢個餸。咁呢個係咩部分啊？呢個係裏邊嗰6隻腳嘅六嚿，應該6嚿應該係。一隻蟹咧就係最好就6個人食，因為佢有6隻腳趾6個身，所以就一人一個隻腳趾，一人一個蟹身就最理想啊。咁其他嗰啲頭頭尾尾嗰啲咧，我就將佢化為其他嗰7食8食。質量啦，要捨得俾人食啦，即係唔好唔新鮮又唔俾人啊，唔夠稱又俾人啊。質量好緊要嘅，誠信好緊要嘅。做生意有3樣好：伙計好、客人好、老闆好。絕對唔能夠淨係你賺晒月客人嘅生意，人哋唔顧客人。老闆能力都冇錢賺，伙計都唔能夠吃得飽穿得暖。呢個係做生意嘅基礎。唔可以單方面嘅，老闆賺晒，客人冇得食係唔得嘅，客人唔會幫襯你嘅，客人唔會回頭嘅。你要客人回頭，你就捨得俾客人食，捨得俾人坐，凳人俾人坐，食人俾人食，招呼又唔好嘅，自然就係一個失敗。嗱，今日咧真係咧獲益良多嚇。阿文哥咧喺阿文哥度學咗好多咧經營餐飲業嘅秘訣喎，由於年青有為嘅大廚。阿 Will 裏邊都學咗咧唔少咧點樣將傳統嘅有發揮創意嘅菜式咧，各種各樣嘅菜式呈現出嚟啊！我為阿文哥十分開心同埋高興啊！以後咧後繼有人啊，我多恭喜你啦！以後咧文哥你可以咧繼續遊山玩水，食盡天下嘅美食，等啲年輕人啊盡情發揮。等住收錢啊，文哥嚇！係一定嗱，好多謝各位今日品嚐嘅嘉賓，我哋下次再見。再見。再見，拜拜。